警員監視。主辦單位獲准派出20個遊行代表到中聯辦門口交請願信。無線電視記者何文文報道。記者潘慧琳依家就喺中聯辦冇錯啦。潘慧琳最新嘅情況係點啊？係啦，咁大概10分鐘之前呢，大約過百個示威者係衝破咗警方嘅防線啦，係越過德輔道西，去到中聯辦後門嘅樓下嗰度嘅馬路嗰度呢，係同警方有一個推撞㗎。依家稍為平靜落嚟，咁依家仍然係有示威者呢係向住中聯辦後門方向係推進啦。剛才佢哋講到呢係希望將個棺材嘅道具呢係送去中聯辦嗰度，如果唔成功嘅話呢係會係衝過嚟㗎，結果真係衝咗過嚟，呢一部分嘅示威者就坐咗喺度，亦都有人呢係企起身推撞，警方就呼籲呢示威者唔好坐喺度，因為呢係比較危險，如果有推撞發生呢，就會有人殺人嘅情況出現。咁講翻成個遊行啦，呢一批呢係比較尾段嘅人士嚟㗎，根據佢哋旗幟顯示啦，係社民連嘅支持者，呢度大約過百人左右。佢哋舉住5居公投啦，同埋係爭取雙補選嘅一啲旗幟。呢一個位呢，原先喺較早前嘅時間呢，係警方嘅禁區嚟㗎。警方較早前講過呢，佢嘅底線係唔俾示威者超越中間馬路去到中聯辦後門嘅樓下。不過佢已經突破咗。不過警方方面呢，就係仍然有大約3重嘅鐵欄啦，同埋幾層嘅警員係有個部署㗎。咁就依家仲係對視緊。我哋會一路留意住現場情況，交翻俾新聞部。好，除咗爭取普選之外啦，遊行人士亦都有其他嘅訴求㗎，包括係保衞菜園村、反對興建高鐵，同埋保障婦女權益等等。大大小小嘅團體上街，各自表達訴求。有團體要為婦女爭取更多保障。好多婦女呢係受到暴力嘅對待啊，好多破碎嘅家庭啊，所以呢個社會呢依家呢係要爭取呢個落實有一個婦女嘅權益啊！有團體就關注啟德發展所帶嚟嘅空氣同噪音污染。你自己睇下高鐵，睇下沙中線、港鐵所做嘅嘢，佢係一意孤行。佢個政策已經落實咗，先至同啲居民去所謂諮詢。亦都有反對興建高鐵嘅石崗菜園村村民，重申佢哋不遷不拆。高鐵令到我哋加班人喎，我哋要不遷不拆。鄭汝樺應該要聽到我哋嘅聲音，不遷不拆，菜園村。而上水蕭景村村民就要求政府規管骨灰龕。遊行隊伍途經政府總部嘅時候，警方借封咗一條慢線，令到遊行速度減慢，一度引起人群鼓噪。而部分遊行路線，好似喺皇后大道中，就出現人車爭路嘅情況。有的士司機就批評封路令到佢哋做唔到生意。而家梗係唔好啦，而家佢應該駁埋一邊俾啲車走啊嘛，係咪先？咁而家咁啊，大家塞死晒，我喺呢度上面塞咗4個字啦已經。冇所謂啦，我哋出嚟都係行街啫嘛。可能佢哋反映下意見啩。沿途有唔少嘅交通警維持秩序。無線電視記者譚美琪報導。轉睇下其他消息，為咗打擊不法分子透過買賣物業清洗黑錢，政府計劃立例要求地產代理備存客戶嘅資料。地產代理監管局話會加強對代理嘅培訓。本港樓市交投活躍，有國際反洗黑錢專家關注有犯罪集團以大額物業交易清洗黑錢。地產代理監管局新任行政總裁余李行西以前擔任禁毒專員期間，就致力打擊洗黑錢活動。佢話會加強培訓地產代理，發現有可疑就要舉報。咩叫蛛絲馬跡咧？少佢話一個數以千萬嘅豪宅，竟然間係全部用現金嘅話，咁佢哋要諗清楚啦。又或者咧，係成交嗰個嘅價錢啊，同咧市價咧係有好大嘅差異嘅。又或者咧，買家同賣家咧，其實係本來係識嘅，但係咧佢哋扮唔識。監管局已經派人加強巡查地產代理店鋪同埋一手樓盤，檢視物業交易等資料。又敦促地產代理喺簽訂臨時買賣合約嗰陣，要確保客人填妥身份。喺09年頭11個月，監管局一共出動巡查咗1900次，超過前一年全年嘅總數。另外投訴代理嘅個案，例如刻意隱瞞資料，或者係未獲授權簽合約等等，亦都有增加。多間地產代理公司都向當局反映，擔心難於分辨涉及洗黑錢嘅買賣。
警方已經承諾會協助佢哋查證可疑嘅合約，亦都會將資料保密。中共中央總書記、國家主席胡錦濤聯同多個領導人今朝喺北京出席全國政協新年茶話會，並將港澳台同胞致以節日嘅祝福。全國政協新年茶話會朝早喺北京舉行，中共中央總書記、國家主席胡錦濤、人大委員長吳邦國、總理溫家寶等領導人出席。胡錦濤發表講話，向港澳台同胞祝福。今天是2010年元旦，我們歡聚一堂，共度佳節，向香港特別行政區同胞、澳門特別行政區同胞、台灣同胞致以節日的祝福，祝大家新年好。佢又話全力支持港澳政府依法施政，促進港澳長期繁榮穩定。兩岸關係方面，胡錦濤話會擴大經濟、文化等嘅合作，又會維護台海和平。另外，兩岸都有大型活動迎接2010年來臨。喺北京有商場舉行倒數活動，過萬人參與。煙花屏幕亦顯示出唔同嘅圖案。希望我們國家更加繁榮昌盛。而喺台北，馬英九總統、市長郝龍斌都出席101大樓嘅倒數活動。大樓喺踏入2010年嘅一刻噴出煙火，形成多個唔同嘅畫面，在場嘅人都歡呼慶祝。無線電視記者雷爾報導。中國東盟自由貿易區今日正式運作。分析話，隨住中國等地嘅經濟繼續快速增長，加上再有國家加入，貿易區嘅地位將會日益重要。經過近10年安排，中國第一次同其他國家建立嘅自由貿易區正式運作。中國東盟自由貿易區第一階段成員係中國同東盟創會6國，到2015年，東盟其餘4個成員亦都會加入。貿易區主要措施離唔開消除投資同貿易壁壘。中國同東盟雙方約有90%，大約7000種貨品即日起雙邊零關稅。中國對東盟進口貨品平均關稅整體由接近1成減至接近0%，而東盟對中國貨品徵收嘅關稅就由平均接近13%減到只係有0.6%。中國東盟貿易自由化成為咗全球人口最多嘅自由貿易區，成員國人口達到19億，國民生產總值6萬億美元，貿易總額就係4萬5千億。青海呢一間企業生產伊斯蘭信徒用嘅禮拜帽賣去東盟，東主話自由貿易區運作之後，原本已經唔錯嘅生意可以更加好。如果能把這一塊市場現有的全能做到，再增加30%，也是能做到1個多億人民幣，那是太容易的一件事情啦。呢一個正係一啲東盟國家對自由貿易區嘅憂慮，擔心國內工業抵受唔住成本低廉嘅中國進口貨衝擊。不過有分析話，整體嚟講，中國同東盟國家發展前景都係良好㗎，貿易區嘅國際地位勢將會日益提升。無線電視記者彭超慈報導。休息一陣，翻嚟再報導。香港以至世界各地都有活動慶祝新年。北韓希望透過對話實現朝鮮半島無核化。